一路我哋嘅發展路向，我哋係條件可以嘅話，我哋都會不斷嘅開鋪頭啦，可以俾更多下面嘅人去上嚟啦。俾多啲機會佢建立佢哋自己嘅鋪頭。髮型師係無止境嘅，亦都唔知道佢嘅潛能係去到幾多啊！只要俾到個平台，俾到個機會，其實有好多事都可以發生咯。亦都好多謝 Benny 啦，咁佢咁多年為我哋嘅公司、為我哋嘅團隊去付出，其實我都有啲慚愧嘅啊！即係好多謝佢咁多年嘅包容啦。我相信佢都係同我一樣咁諗，只要相信大家走住同一個方向，向住同一個目標去走，一齊帶領我哋嘅團隊走得更高，走得更快。多謝 Benny。